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啊 Eddie 啊。咁今次咧介紹迪卡龍嘅手提電筒喺度 BGS 100手提鋁電筒。OK，咁啊呢個就係產品嘅包裝啦，非常簡單。咁 OK， 拆盒啦。好啦，咁就一個盒啦，裏面乜嘢都冇，然後一個產品啦。OK，let's 講下產品嘅有乜嘢啦。咁就呢個產品屬於係一個鋁電筒啦。咁呢個燈頭部分啦，呢個燈咧可以伸縮嘅。OK，呢個燈頭係伸縮嘅，即係可以較 focus。咁有燈身啦，一個尾蓋啦，手繩啦。咁就呢個產品咧已經安裝咗2粒嘅電池啦。OK， 2粒嘅迪卡龍電池。咁就電池嘅 size 係 AA 2粒 ，OK，AA 2粒，咁就已經裝好，廠家已經預先安裝好啦。咁你哋買呢個產品之前咧，咁就 make sure 打開個包裝 ，check 下有冇電，有冇電池，產品有冇花，你先好買。因為你知道啦，迪卡龍嘅佢有個 policy 嘅，就 open experience， 咁就讓買家體驗呢個產品先。冇問題，落單買，咁你知啦。咁即係好多使用者都係玩完之後就唔買嗰隻，就買另一隻嘛，係咪啊？咁就所以你買之前咧 double check 下個產品有冇事啦。OK， 咁就呢個產品咧，有啲 spec 喺後邊嘅，係啦。咁就佢咧，佢去到有100個流明啦，可以。有3個 mode 啦，好啦，咩3個 mode 點咧？咁啊呢個我校咗 focus， 所以如果你呢個 focus 嚟嘅，咁就如果你個管咧，呢個燈頭咧拉翻後啲咧就係放大，拉前咧就 focus， 放大縮細咁啦。咁就呢個係呢個係咩 mode 啊？真係我都唔知喎。呢個低，呢個閃光，呢個低光，呢個低光。呢個閃，呢個高光 ，OK， 都要花時間去記住 ，OK。咁佢仲有一個 mode 㗎，唔知佢點樣係輕啊，閃 ，OK。好啦，佢有個玩法嘅，就係你唔使完全撳晒入裏邊，佢就係你輕輕咧，嗱，我撳咗，我撳一下會得一聲㗎。係咪啊？我撳一下就得一聲嘅。嗱，但係咧，你可以咧，盡量撳一半，佢就可以轉毛啦，唔使話完全撳晒啊。咁呢個比較方便，唔使直情隻手指撳手裏邊，你撳一半咧，佢就可以轉到毛啦。OK， 搞掂。OK， 咁就我哋大家熄燈睇下個光斑點先，好冇？大佬熄燈啊！掂，好啦，首先咧將個鏡頭搬去嗰邊先，嗰邊黑暗嘅，係啦，夠黑啦。OK， 嗱，呢個就係嗰個，睇唔睇到先？我要照上去呢個位。OK， 呢個咧就係將個燈頭咧推到最前，就咧會見到粒 LED 啦，係啦，係咁啦。呢啲玩 focus 嗰啲咧，佢你轉焦咧，佢嗰個睇到嗰個光斑會變嘅。咁咧拉到最長咧，你可以射到好遠，但係同一時間你見到粒 LED 個形狀，係啦。呢個係個產品係有好處有壞處。好處就有得轉嗰個 focus 咯。唔好處咧，你個光斑咧就會見到咁樣情況啦，係啦。但你冇乜所謂，因為呢啲係咁樣啦。好啦，拉到。然後慢慢拉翻近啦，係啦，咁你嗰個光斑咧就中間咧就冇咁光，側邊反而光喎。呢個就係咁樣啦。去到呢啲位咧就靚好多啦，你嗰個照嗰個範圍咧大咗好多，係啦，咁啊就更加清晰。而家去到咁大啦，係啦，去到好大啦都，係105都幾玩啦，都幾好玩，唔錯。咁啊轉毛呢個啊就暗啲啦，係咯，暗啲啦個毛。但係如果你熒光幕睇到都好光嘅，閃燈係啦，閃燈咧就
用喺邊度咧？例如話求救啊，或者我想alarm 啲其他人啊，用閃燈各位朋友仔啊，用呢啲手提電筒咧，千祈唔好射落對方嗰隻眼，因為咧好容易射盲人隻眼啦。重咧重則就射盲隻眼，輕則咧隻眼咧射完之後咧隻眼係好難適應到，你要花差唔多30分鐘咧隻眼回復到嗰個視覺，所以咧小朋友各位唔好揸住支電筒射人隻眼，係啊 ，OK，let's 翻嚟啦，開燈 OK 幾方便嚇，有個 remote control。係啦，咁就講下產品啦，呢個功能啦，呢個產品咧就佢講係 IP 交叉4嘅，即係做咗啲防水功能啦。咁我哋試下拆開佢係咪先？哇 ，OK， 拆開咗啦。OK， 呢個燈頭啦，燈身啦，係啦，咁就攞個插埋個燈尾先。搞掂呀！呢個燈頭咧用嚟做前面有個放大鏡之類嘢啦。OK， 呢個就冇乜嘢特別，係啦。好啦，到燈身啦。燈身嗰度咧有2個 O 型圈啊。呢個設計做得幾好。點解咧？第一個 O 型咁咧，如果有啲水啊喺度入嚟咧，至少頂得住。係啊，有2個更加好，頂住晒。係啦，咁就防止啲水咧就入到個產品裏邊。咁你啲水入咗PCBA 上面咧，就容易生鏽啊，到時粒有啲壞咗啊，咁就產品要報廢啦。如果萬一啲水入咗裏邊咧，你其實可以掹得出嚟，咁咧你可以做一個簡單嘅清潔，係啦，唔錯嘅。咁咧你話有時咧我哋喺上山用嘛，唔小心一啲沙啊、石頭啊喺條邊嗰入咗裏邊，你都可以拆出嚟再清潔一下，然後係啦，咁就唔 OK 嘅，幾好嘅。所以咧有時我哋買啲電筒咧，我哋要識做保養，尤其唔好話壞咗啦就去抌。當然啦，你迪卡龍有嗰個條款就話壞咗你可以換。但係有時咧環保嘛，大家要環保下嘛，係咪先？咁就如果有得去維修嘅，咪有得自己做保養嘅，去做保養咯，係啦。咁自己裝翻上去 ，OK 冇問題嘅，係啊 ，OK 冇問題。好啦，到燈尾嗰部分點咧？嗱，個燈尾咧其實都有個 O 型圈，咁防止啲水喺度側邊流入去啦。咁就所以呢個產品都幾重要，呢個燈尾都重要。如果你跌咗咧，就 game over 啦。所以咧唔好整跌同唔好整爛個燈尾，係啦。所以用嗰時要更加小心一啲啦，係啦，唔好亂嚟，係啦。咁裝上去都都 OK 嘅，容易嘅。唔好話畫刮嗰啲咧，有時咧我哋有啲產品咧個公啞紋公得唔對咧，係咁扭到聽日都未扭到啱位，係啦，因為嗰個啞紋唔對路扣唔住反而呢個咧就 OK， 一放2粒電池，一轉2圈，搞掂啦，上到啦。所以你買嗰時要小心啲，睇下有冇呢個問題。OK， 咁就到咁你用啦 ，OK 冇問題啦，得聲着燈唔錯。咁呢個產品咧，香港係冇得賣嘅，唔知點解迪卡龍咁得意啊！咁你知道迪卡龍點解唔喺香港入呢款電筒咧？我有啲奇怪，可能係性價比問題啊，定係即係深水埗有好多係啦，但係其他國家有入，大陸又有得賣，歐洲有得賣，係啦，咁就唔知點解偏偏中國門店係唔買呢款電筒。OK，anyway。咁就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啦。如果揾到啲如果下一條片我介紹啲更加好嘅迪卡龍產品俾你哋，咁就多謝晒先。拜拜。